Hello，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豹貓鑑定師 Biz 王。咁如果今日你哋喺條街度執到隻貓 BB， 又或者你哋今日要帶隻幼貓翻屋企嘅時候，你哋第一時間會同佢哋做啲咩呢？喺0至到3個月呢個期間呢，係一個幼貓嘅生死時期嚟㗎。咁今日呢，我就會教大家5項每一日都要幫幼貓做嘅身體檢查，避開咗90% 新手常犯嘅錯誤。除咗咁樣之外咧，仲可以提高幼貓98% 以上嘅存活率㗎。咁我哋今日就去片啦。咁第一樣嘢咧就係保暖啦。咁保暖咧對一隻幼貓嚟講咧，其實係好重要嘅喎。尤其是係喺佢1個月以下嘅幼貓啦。因為1個月以下嘅幼貓咧，其實咧佢哋係唔識得自己產生熱能㗎。所以好多貓 BB 一出世咧，其實咧佢唔係餓死喎，而係咧凍死啊！所以咧，我哋咧要將室內嘅溫度咧維持喺26至32度啦。咁如果冬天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咧就要加啲暖氈啊，或者暖水袋啊，或者暖燈，作為佢一個保暖嘅作用㗎。咁第二樣咧，每一日都要幫幼貓咧去量度佢嘅體重啦。咁正常嚟講咧，貓 BB 咧嘅體重咧係每一日都要遞增先為之合格㗎。如果有一日你發現咗佢嘅體重咧開始下降嘅話咧，咁你哋就要注意啦。咁究竟係咪貓媽媽已經開始唔夠奶咧，定還是貓媽媽啲奶水開始嘅質量有啲下降咧？咁如果幼貓真係開始體重下降嘅話咧，咁我哋咧就要開始幫佢補奶㗎啦。咁如果真係你哋要同佢補奶嘅話咧，就係少食多餐啦，最好就係1日4次，每次咧唔能夠餵得太多㗎，10至到15 ml 咧咁就 OK 㗎啦。除咗每一日咧要幫佢量度呢個體重之外咧，我哋每一日咧都要幫佢檢查下啲眼耳口鼻啦，睇下佢哋咧會唔會有好多呢個分泌物。如果真係有好多分泌物嘅話咧，即係話啲貓貓咧有機會開始作病啦。咁啊耳仔咧都要幫佢檢查下，睇下會唔會有好多污垢啦。如果有好多污垢，都要幫佢處理咗佢。咁咧順便咧，我哋每一日咧都要幫佢清潔下佢嘅手仔，因為始終咧啲幼貓咧中意亂咁爬、亂咁掂，啲手仔咧就好污糟嘅。我哋咧每一日咧都要觀察下佢哋嘅排泄物，睇下正唔正常喎，睇下佢屙出嚟嘅布布咧靚唔靚啦。如果真係發現到佢哋開始有肚屙嘅跡象嘅話咧，我哋要即刻帶佢去睇醫生，同埋咧要隔離咗隻幼貓佢，因為咧好多時咧有啲腸嘅病毒咧就係會由啲糞便去傳染到俾其他幼貓啦。咁如果你唔隔開佢嘅話咧，就會有機會令到其他幼貓咧都會有肚屙呢個跡象出現㗎啦。咁最後尾一樣就係梗係要睇下隻貓貓有冇精神啦，睇下佢有冇同你互動啦，有冇同你玩啦。咁如果真係發現到一隻貓貓咧零零舍舍匿埋喺一角，又唔喐又唔玩，冇氣冇力嘅話咧，你就要開始意識到咧呢一隻貓貓咧有機會有問題嘅出現㗎啦。好多觀眾朋友咧都知道嚟到呢 part 咧，我會俾少少 tips 大家嘅。咁如果你哋真係發現到你哋隻貓 BB 開始唔食嘢超過8個鐘啦，又或者咧你見到佢咧擘大口唞氣，開始呼吸困難啦，同埋咧佢哋咧個體温開始下降啊，你摸佢哋嘅耳仔嘅時候咧開始冰冰涼涼咁樣嘅話咧，你哋就唔好等啦，即刻要帶佢睇醫生啦。唔知道大家又照顧過幾多隻貓 BB 咧？又或者照顧佢嘅時候有咩趣事發生咧？歡迎喺留言區嗰度話俾我聽。咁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下集見啦，拜拜。